有一啲比較體質係虛寒啲嘅朋友，天氣轉涼咧，夜晚咧就好多時都會有痰多咳嗽㗎。而個痰咧就比較稀同埋白，我哋就叫做寒咳啦。咁呢個其實亦都係一個肺弱嘅表現嚟㗎。嗱，今日做一個湯水咧，就有呢個咧補肺嘅功能㗎，佢能夠化痰止咳同埋平喘㗎。但係咧有一類人咧就唔適合嘅。如果你係熱體質，即係話你本身怕熱又容易上火喎，譬如好容易口舌生瘡啊，個人覺得煩躁啊、尿黃啊、喉嚨痛啊，就絕對唔適合飲呢個湯嘅。嗱，我用到嘅材料咧有呢度2個佛手瓜600g 啦，呢度咧就30g 嘅淮山，同埋800g 嘅新鮮豬展。40g 嘅南杏仁啦，1塊乾嘅陳皮5g， 15g 嘅薑片，同埋咧就10粒乾嘅無核小紅棗。呢個佛手瓜啦、淮山啦、南杏仁同埋呢個陳皮咧，都有呢個化痰止咳嘅功效㗎。嗱，淮山咧係一個好出名嘅中藥材，可夠健脾胃啦、補肺啦，咁又咧降呢個血脂㗎。講到乾淮山咧，我想同大家提一提，我哋喺市面上買到2種嘅乾淮山。嗱，呢種咧就喺一般超市度買到嘅，佢係好雪白嘅。嗱，呢啲咧你喺藥材鋪會買到。對比之下咧，你睇到咧佢係略帶明黃嘅色，就冇咁雪白㗎。咁其實佢哋嘅分別咧就係呢隻雪白，你喺超市買到嘅乾淮山嚟講咧，佢係經硫磺製過㗎。硫磺製個乾淮山，你就一定要咧用清水浸足佢1個鐘頭，而浸嘅過程裏邊咧就換水2次，咁個目的咧就去除嗰個硫磺啦。嗱，如果你喺藥材鋪買到呢一隻係冇經硫磺製到嘅淮山咧，你唔需要浸水都得，你洗乾淨佢就得啦。我今日用嘅咧就係呢隻嘅乾淮山，係冇經硫磺製過。咁呢一個嘅乾淮山啦、紅棗啦、陳皮，同埋我用到嘅南杏仁咧就洗乾淨。今日我做呢一個湯水咧就4人份量。嗱，洗淨咗個佛手瓜咧，就將佢切開啦，1開4咁。跟住咧就去核，再切塊啦。我而家咧就去將嗰個豬展飛水先，飛水5分鐘。加入咧1湯匙嘅油，就將薑片擺落去煎一煎。煎咗咧薑片1分鐘到，有薑嘅香味咧，就將啲豬片擺落去，咧就加入條頭嘅米酒，煎一煎嗰個豬展1分鐘到啦。加入滾水，呢度2500cc 啦。將嗰個佛手瓜啦、陳皮、乾淮山、紅棗同埋呢個南杏仁加落去，蓋好煮滾。嗱，佢滾起啦，就移一移啲食材啦，以免佢黐住個煲底啦。跟住冚翻好佢，就轉細火煮45分鐘。我喺呢度已經聞到好香啦，加入2茶匙鹽，將佢攪勻。做好啦，
豬展咧，佢切片擺喺個湯度。